之前就啲大便就比較爛少少，有時一粒粒啊，而家就好翻好多啦。覺得即係而家都係用翻啲科學方法揾出個原因最緊要咯。然後針對性咁樣去處理身體嘅問題。咁到依家你完咗6個月，再命聽咗6個月，腸胃就一路都冇乜大問題啦，已經。即係你都冇諗過原來你食完隻雞蛋生蠔，真係唔驗個血就真係唔知道自己有啲咩問題啊。辛苦就唔辛苦嘅，主要就係煮飯嗰陣時就有啲要比較小心啲咯。出去食飯都要好小心咁樣睇個菜牌啊，咁樣嚟到選擇自己可以食嘅嘢咯。咁都欣賞你喺呢6個月途中你都咁配合嘅，即係都要你去配合，有啲食物要戒一戒口，然後你身體先會有時間俾佢休息再重組，咁就令到你身體可以有所改善咯。